LLM 推動嘅建築工地無人機安全檢測，有請何博士。各位好啊，好高興今日可以企喺度同大家分享我哋最近咧喺無人機上面做嘅工地檢測上面一啲簡單技術分享。咁你見到張圖上面咧，其實有隻狗喺度嘅。其實同一套技術，我哋大半年前咧，其實就已經喺個工地上面行到好多處。咁今次就將套技術嚟搬喺個無人機，睇睇出嚟嘅效果點樣。咁我先解釋下啦，我哋用個技術叫做多模態。如果啲朋友唔知道咩叫多模態，我解釋少少。平時我哋用 LLM， 即係嗰啲咩 DeepSeek 啊、ChatGPT， 應該大家好熟啦。多模態嘅意思，即係而家嘅模型裏邊咧，係除咗睇文字之外，我哋可以睇到圖片同埋視頻，直接做分析。OK。好啦，嗱我哋因為個模型好犀利啊，我哋有咩時即係都覺得佢好犀利。咁我哋而家就 limit 咗佢咧，就睇過呢六樣嘢，我哋最關心嘅六樣嘅安全嘅隱患。嗱，咁我哋傳統嘅方式或者過去嘅簡單講一講，我哋都係做啲 4S 系統嘅，啲保險公司都有。咁我哋咧可以睇到啲戴頭盔啊、反光衣等等，係咪呢度？咁大家都見過。甚至乎我哋而家咧，甚至乎幫用個鏡頭啊，除咗睇呢啲之外咧，我哋都會幫佢咧做啲好傳統嘅機器咧閲讀嗰啲標靶，數下幾多個轉啊呢啲咧，希望可以令到嗰個工序更加快、更加慳錢。嗱呢啲咧叫做我哋叫做目標檢查。個唔好處就係需要大量嘅數據去訓練 ，OK？ 要訓練啦，要時間。咁我年頭同阿老闆食飯嘅時候咧，就問一問，喂，原來有啲模型好犀利嘅喎，我哋係可以咧問啲圖啊，問好似呢幅圖咁樣啦嚇，一張 X 光片啦，你可以問一問佢張圖上面有咩問題，個模型係可以答晒你好多問題，你只要識得問問題就 OK 啦，係咪啊？即係我哋嗰啲提示詞啊，嗰啲 prompt，你寫得好嘅話咧，佢可以全部同你解答。咁另外地盤啦，呢個人有冇咩安全隱患啊？有冇戴頭盔啊？佢全部同你好精準咁樣描述。只要你個 prompt 喺左邊嗰度咧，你見到咧寫得清清楚楚咧，佢就會答得你好清好仔細。呢個係我哋估唔到咁犀利嘅進步度。知道咗個圖有咩問題都唔夠，我哋要知道邊度出事，一陣你就知道點解㗎啦。咁譬如話咁樣啦，我哋問咗個 prompt，問一問佢，喂，嗰啲車嗰度可唔可以攞 K 嘅位置啊？右邊咧佢咗點點點，或者嗰啲車嘅位置喺邊一度？或者問貓頭鷹有幾多隻眼睛？嗱呢幅唔簡單嘅喎，你諗下嗰隻貓頭鷹單眼嘅喎，見啦？即係我冇見過單眼貓頭鷹啊！咁你問佢有幾多隻眼咧？佢可以話俾你有4隻。嗱呢個就衍生咗一個問題啦。喺我哋地盤都出現呢個問題嘅。咩叫眼睛啊？有眼珠嘅眼睛、黑眼嘅眼睛、兩個窿嘅眼睛。喺地盤我哋遇到個問題，高空工作。咩叫高空啊？幾高叫高空啊？係咪啊？所以咧呢個咧就衍生到就係我哋喺個提示詞嗰度咧，要寫得好精準，高過10米、高過5米，佢就是叫高空。最尾我哋希望做到嘅效果就係，當我哋咧將嗰個地盤嘅環境交俾個模型嘅時候，佢最尾咧不單止可以話俾我聽有咩安全嘅隱患，同埋話俾我聽喺邊個位置有問題。咁咧就方便咧，日後咧做管理層咧就可以睇到嗰度有問題咧，就可以做一啲修正。OK， 呢個係我哋最想做到嘅目的。咁我而家試一試啦，喂，你模型咁犀利，我俾個玩具你睇，就會試一試佢，睇一睇個機係咪都會睇到。我俾間玩具車俾佢，呢架咁嘅地盤車俾佢，佢竟然同我講呢個係個玩具車，有冇呃我？即係喺個室內環境咧，呢個完全冇呢個地盤嘅風險隱患。即係話咧，嗰個模型嘅能力咧係超出我哋想象。所以咧，經過我哋好多轉嘅測試之後咧，我哋最尾希望個模型可以提供到啲咩能力咧？第一，佢係可以有多語言嘅，因為我哋可以用中文字寫出嚟、英文字寫出嚟。第二嘅就係我哋要知道出事嘅位置喺邊度，叫 object location。第三嘅就係佢係 open source，因為我哋可以希望咧喺唔使上網嘅情況之下，個模型都可以運作，因為有時地盤你唔會成日都有個上網㗎嘛，係咪？ open source， 同埋我哋第4最重要嘅，我哋可以做 fine tuning。咩叫 fine tuning 咧？嘅意思就係，如果你公司有啲好特別嘅機器，你要去認嘅話咧，本身個模型唔會涵蓋晒㗎嘛。我哋可以再訓練嘅模型，令到佢認到你公司嗰個特別嘅機器。OK， 所以咧我哋試過好多模型，你見到依家以上嘅所有模型我哋試過晒 Gamma、千文、Llama 等等好多。最尾我哋會揀咗嘅就係第2嗰個叫做通2000蚊，而家叫做百變大模型，係我哋而家用緊嘅模型。佢可以完全 fulfill 到晒嗰4點嘅要求。
嗱，咁呢個就係 fine tuning 我哋本身想做嘅 database 啦。你預備啲相，預備啲 description，你就可以 fine tune 你嗰個所謂嘅 model 㗎啦。OK， 咁後尾發覺係唔需要嘅，即係佢價值超乎想象啊！喺我哋地盤嘅基本上嘅所有嗰啲好普通嗰啲機械咧，佢全部睇到晒。嗱，呢個就係我哋最尾咧所謂嘅 prompt 提示詞。我哋寫咗好多次，好多同事而家都有幫手㗎，一齊修正個提示詞，希望佢可以做得更加精準。OK， 你會見到咧，嗰啲提示詞咧係好密密麻麻，大概有70行、80行到嘅而家個提示詞，就唔似我哋用大模型嘅時候用個 DeepSeek 隨便打就可以幫我做嘢啦，唔係咁簡單。你要睇得精準嘅話咧，你係需要咁樣做先得。同埋我哋希望可以最尾出嚟嘅報告咧比較簡潔啊，唔會一大堆嘅文字啊，所以見到我哋俾咗好多規範俾佢，包括咗你見到最尾我哋嘅圖像分析唔可以推測，你見到乜就講乜，你唔好估，即叫佢啊，唔好估，唔好擴張，唔好預設，唔好有立場，啊，做咗記筆講乜啊，我哋寫咗好多呢啲提示詞，令到佢更加醒目、更加精準。所以呢個係花得最多時間。你見到我哋而家冇用到 object detection 目標檢測嗰個訓練，慳咗好多時間，慳到好數據。但係咧而家嘅時間就擺到嚟邊度？寫嘢 ，OK， 即係話咧亦都係變相咧令到個門檻低咗啊！你唔需要到好高技術去訓練嘅模型，我哋只要識寫嘢、識問嘢咧就 OK 啦。好，嗱呢個就結果。咁啊，第一個高空工作係咪？你見到左邊啲、右邊你見到嘅所有文字咧係冇經過人工 edit 嘅，全部模型生成出嚟嘅。右邊呢個就係個答案。你有見到裏面有兩個人喺度啊？4個人喺度啊？我估唔到佢咁細嘅飛機飛到咁高，咁高10米入去到啦。佢會見到有人喺裏邊，喺就喺右角嗰個兩把傘嗰度啊。佢會見得好清楚有兩個人喺度，都係冇講佢做啲乜嘢啦嚇。見到就好驚啊，咁細都睇到。咁啊見到啲人喺度啦，即係話佢好細微嗰啲 visual 咧，佢都係睇得好清楚。咁另外呢個就係第二個啦，工人整潔、工人嘅安全。咁都係嗰啲啦，去到好遠啊、好細都睇到。希望佢最尾咧，當佢發現到嘅時候咧，能夠話俾我聽邊個位置。其實佢有講嘅，中景偏右、右側中景等等，佢都有其實有講到，不過就唔夠精準，最好有個框咧，框住更加好。咁啊，另外呢個第二個你啲 sample 啦，咁呢個可以唔使咁 detail 啦，喺度飛晒少少。最尾我哋希望結果就係證據對證，得幾句嘅啫，就俾前4個員工咧可以睇得好清楚。究竟發生咩事就夠啦，我唔需要你我作篇文出嚟。咁呢個都係啦，我睇咗6個人話啊嘛，第5個理解式嘅氣象機，另外就係刮泥機，既係咁嘅嘢都係啦。我好驚訝就係嗰啲工人都睇到好細粒，好細粒啊！即係用人睇你都要好仔細先睇到嗰個效果。最尾咧，我哋當日行完成個地盤之後咧，會生成咗20幾30個 report 嘅，係咪好多㗎嘛？最尾我哋交俾第2個大會。用 DeepSeek 或者用 Kimi， 因為 Kimi 可以有個 template 再 send 上去，最尾就會生成咗右邊呢個嘅報告。咁而家喺我哋啲 CDD 嗰度，即係土地公署嗰度就有啲睇我啲報告啦。我哋就生成啲報告交俾佢哋嚇。咁啊飛過都幾順利，不過而家都係有啲位咧都係需要再慢慢去調節啦。咁啊，所以成個嘅項目嘅技術帶嚟嘅好處就係呢4點啦。第一點低成本，因為我哋所用嘅全部都係 open source 嘅。冇用過任何商業軟件，跟住就係 flexible， 因為你只要識得去問嘢，識寫你嘅所謂嘅提示詞咧，就已經 OK 㗎啦。另外 AI report 呢個係我見咁多嘅部門見到係最早見嘅，因為慳咗好多時間。寫 report 其實係一個痛苦嘅事，同埋有時人類行一個圈咧，睇嘅嘢咧都冇你機器睇得咁多嚇。另外最尾就係咧，我哋已經唔需要再做一個 image 嘅 training 㗎，因為我哋唔需要嗰啲目標檢測啦，直接用嗰個大會就可以搞掂。所以呢個4個大會嘅好處。下一步想做到點樣咧？見得咩㗎？呢個部機內面影嘅，覺得咩嘅點啊？其實見到嘅隻狗嚟嘅，因為我哋本身之前講過啦，我哋有隻嘅機械狗㗎嘛嚇。希望下一步係做到可以咧，呢兩兄弟咧自己喺地盤上邊自己行。其實佢哋而家嘅溝通咧係成功嘅，係可以有辦法可以知道個無人機同嗰個位置邊度，隻狗行喺邊度。本身隻狗係冇 GPS 嗰個定位。唔該晒梁博士嘅分享，因為我哋時間有限啦，係啦，唔該晒嘅。再次提醒下，今日我哋嘅節目非常之豐富啊！咁各位講者咧會有7分鐘嘅時間做演講嘅，咁以下
下落嚟啦，我哋會邀請下一位講者做